媽咪，今日好開心你能夠咧同我哋一齊咧嚟到傾偈，分享一啲咧同小朋友讀書嘅經驗嘅。咁究竟奕奕而家幾多歲啊？你幾時開始就同佢睇圖書嘅呢？阿仔而家就1歲10個月啦。咁我哋一開始佢出世嘅時候就俾啲黑白卡佢睇下啦。咁又買啲細細本色彩比較鮮豔嘅布書俾佢，小朋友可以好似玩具咁樣拎上手啦。咁同埋都有準備一啲硬皮書俾佢嘅。咁我哋一開始頭2-3個月已經開始俾佢去睇下呢啲圖書啦。咁同埋媽媽本身自己都有一啲收藏咗啲繪本啦，咁我都有攞出嚟揭下俾佢睇，係啦，讀下俾佢聽。雖然佢可能未係好識聽嘅，不過希望佢可以習慣去睇圖書同埋聽媽媽講故事嘅聲音咯。